唔知仲有冇人記得我哋白堊紀時代釀嘅梅酒呢？今日我哋就嚟開箱我哋自釀嘅梅酒。哇，唔係好甜，酒感都唔係好重，偏酸，清新。有酒感但係冇酒味咯，即係咧你灌落去咧係你 feel 到灼啦，嗰隻酸咧係有山楂感咯。就咁齋飲都好飲。成功。4年前，另一個係浸咗無名氏，即係香港嘅 gin，用烈酒浸咧，好明顯佢嘅質地咧係唔同啲嘅，即係輕身啲、輕柔啲嘅應該，明顯酒精感啊重好多。煎有煎味。哦，都好飲喎呢個，好飲喎。酒感重啲咯，但係佢反而係冇 feel 出嗰種乸喉感咯。係喎，甜啲喎呢個。同埋本身 gin 嗰個香味已經完全同嗰個梅同埋佢嗰個酸甜融為一體，歲月嘅力量。哇，好飲喎！好飲喎呢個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適合溝蘇打水，因為佢結身啊。總結嚟講，你覺得邊個好飲啲咧？大人嘅味道，兒童味道，我覺得係同出邊買罐裝嗰啲係幾乎係一模一樣啊！但係唔得啊！你用咗5年，同罐裝一樣。